啊冇啊，我就係谷 Q 氣，谷住又諗唔通，又覺得越諗越唔激，越諗越激氣，咁啊諗住連線同你傾下偈，掃下苦咧，一直噏唔舒服，你就死啦！你咩事？冇咁啊，啲家庭小事啫，不過就心裏邊唔舒服啊，所以掃下苦啊，即係燉下啲氣咁樣啦。咩事啫？我冇乜而家放暑假啊嘛，係嘛？我大姑奶啊，一家三口冚唪唥過 Q 晒嚟屋企，話聚餐喎。你聚餐都冇所謂，係嘛？你都識做先得㗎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冇，佢哋嚟做嘢係嘛？咁又唔係，佢哋嚟到咧都買啲水果啊，買啲水果，咁啊又買啲衫褲俾佢阿爸阿媽嘅。咁但係我屋企有兩個化骨龍噶嘛，你既然都嚟 Q 咗啦，係嘛？你都買啲嘢氹下兩個細路啊，係咪先？乜 Q 都冇啊，我兩個細路。哦，孤寒。咁我都來先第一次㗎。係啊，就係唔係成日嚟。咁你就係冇，即係如果佢識做啲，我都舒服啲嘅，就係唔識啊嘛，係咪先？識客氣又喺度，又食又住噶嘛。係啊，咁啊，然後，咁我都算 Q 數噶啦，咁啊，始終係咪我老公嘅家姐，我都算啦，咁啊。如果佢冇八八卦卦扯事扯飛，你咪由佢咯，反正咁耐嚟一次。算。咁講兩個都極品嚟嘅，你講。冇，其實佢屋企家境係好 Q 好嘅，又嫁得好，個老公又有本事，老公做公務員噶，咁啊，佢仲有佢家婆啊，係嗰啲咩啊？我哋呢度叫做咩包租婆嚟噶。好收租噶，你邊度人？係啊，廣州人啊。我聽你把聲廣州嘅啲語氣。係啊，包租婆咁啊，佢個家婆咧就得佢一粒仔嘅，個老公係一粒仔，所以咧我大姑奶嫁得好咯。我家婆咧都有問過啊，即係我奶奶咧應該都問過我大姑奶嘅，問下佢家婆啊一個月收幾多錢租啊咁樣，我聽佢講都成3皮幾嘢噶。其實你連上嚟做乜鬼嘅你？唔係，我就燉下啫，即意思話咧，大家係咪啊？你一世人先兩姐弟係嘛？屋企家境又好，使唔使嚟到呢度孤 Q 寒噶？要食我嘅住我嘅，又唔識幫下手，又唔識即係氹下啲細路，即係覺得你會唔會走嗰陣俾幾萬俾你使啊？如果係我就唔會打上嚟咩啦你講咁係點啊？係咪打上嚟訴苦啦。咁啊，佢個家婆退休金兩公婆又佢個家婆嘅退休金又高，又有收租。講句唔好聽啊，打跛隻腳都唔使愁啦。咁你想點啫？即係唔係？我只係即係話，我只係話呢個人唔識做，即係我就覺得唔舒服，係嘛？想傾下偈啫，驚自己谷 Q 壞自己。係啦，谷壞就啱啦。係啊，你想表達啲乜嘢？就係咁孤寒，又唔識做人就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咁你哋話係咪先啦？咁你哋去人哋屋企，你哋會唔會都係咁樣啊？都識做人噶嘛？係咪啊？禮貌都識啲嘛？俾咗幾皮嘢你奶奶啊？咁然之後咧？咁又冇喎。如果有我都話你有，我就唔使度呻啦。你就嚟知啫。係冇咁啊！我今次嚟咧，即係亦都係講話咧，我大姑奶又有錢，然後咧都唔幫下我哋。因為我同我咧奶奶傾過咧，我哋間舊屋咧就即係話好舊啊，就想話。想我做咩？唔係，咁我上嚟唔係話一定要買嘢先可以上嚟噶嘛，係嘛？係咪先？我都係上嚟即係大家傾下偈啊！即係你情感主播嚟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買嘢你講啊，你不如直接講啊！冇，我哋間屋咧就想話舊啦，想拆咗重建。咁啊咧，我同我老公商量過嘅。咁啊商量過咧，就即係佢即係俾啲錢我哋啦嚇，叫做借啲啦，亦都唔係叫俾啦啊。咁啊嗌我家婆出聲。開頭問我家婆攞嘅。點知咧？我家婆咧，即係我奶奶咧，就話我哋兩公婆喺出面買屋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出咗30萬啦，而家冇錢啦，不如你自己同阿大姑奶開口啦，係借啲啦咁樣。即係而家發現咧，啲人又越有錢，即係越有錢就越孤寒嘅。發現嗰啲孤寒財主就咁嚟啊！我覺得都係咁啊，問阿大姑奶啦，我大姑奶咧就話錢都冇啦咁樣喎。我話幫下手啫，我哋又咪唔還嘅，係嘛？咁我等我老公有錢咪還咯，係咪先？又咪借好多，借50個啫嘛。一出聲就拒絕我啦，仲話我哋之前買屋咧，同佢攞咗10萬蚊啊，未還喎。我就當時我哋邊有問過佢啫？我係問阿奶奶攞嘅啫嘛。我點知我奶奶又問佢攞咗啊？嗰30萬係問阿奶奶攞嘅，點知佢又問咗阿大姑奶攞？咁我點知啫？係咪先？講咩嘅？你想表達啲乜嘢㗎？
即係話而家啲人咧越有錢啊越孤寒，仲係自己屋企人嚟嘅都唔幫手，手指咬出就唔咬入，係咁啫。唉，佢又話冇啊，而家屋企話，居然話咁我話咁你翻親嚟嚇，佢翻親嚟啊，我哋都今次翻嚟啊，我哋都特意請佢去大酒樓食飯㗎，訂咗間房㗎。咁我咪嗌我家婆同佢講咯，一世人兩姐弟係咪先？幫下忙幫得就幫啊咁。佢就係話唔肯，仲話扮到自己一分錢都冇喎。你話信唔信啊？又咪唔知佢家底係咪先？你想表達啲乜嘢？即係咪唔可以呻兩句啫？嗰日啦，我請佢食飯啊，平時咧都係大姑奶埋單嘅，點知嗰日啦，佢一喐都唔喐下我都暗示佢我手機冇電啊！不如你去買單咧咁樣。我覺得大姑奶肯定係有啲嘢唔 like 好耐㗎啦。咁你唔 like 可以講出嚟㗎，都唔使窒住啊嘛。唔 like 咪應該係之前攞咗10萬未還咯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咪叫阿家婆同佢講咯。喂，你不如即係意思話你意思嗌佢埋單啦咁。點知佢死都唔肯去喎。最尾問我老公佢死死地地去埋單咯，食咗2000幾啊嗰餐。喂，佢屋企嘅家境同我哋屋企家境完全唔一樣㗎，2000幾都唔少㗎，係咪先？你一家3口。越怪嘅你表達啲嘢。我點怪啫？你想講乜嘢？其實咧，呢個姐姐咧一句話咧就係個心又紅嘅，個心即係個嘴又酸嘅，隻眼又紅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同你再把脈咧，你就係急性荷包肝硬化。然之後咧，加個咧急性發展寒發作期間啊，姐姐。哎呀，咁樣點樣發展寒啫？咁你家境好幫下個細佬唔應該咩？係嘛？我哋當然我兩公婆揾錢唔夠佢多，係嘛？我哋兩個打份工。咁我有，我唔一定要俾你噶嘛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哋又唔係要佢俾，我哋都係借啫嘛，係咪啊？借咁又咪唔還嘅？唔係啊，係咪先？一樣嘢我想講啊，嗱，一個50個啫嘛，仲有一句話，哇，成2000蚊啊！係啊，你好似有啲唔係好對你個大姑奶好有誠意。唔係啊，我想講啊，大姑奶就算有幾有錢都好啊，大姑丈啊都要同意先得㗎，唔係下下一頭家一個女人啊揸嗰個財政啊。咩啫？咁我哋屋企嘅身家點同佢身家點比喎？唔係我哋屋企家境唔係好好啊，所以咧我哋食餐飯幾千蚊咧都好肉赤嘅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只係話想同阿大姑奶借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咁阿大姑丈都同意㗎，阿大姑丈都同意咗，但係佢唔肯俾，我又唔明佢點解唔肯俾我哋？唔問啊，因為佢屋企有小朋友咯，咁佢有小家嘅，佢點顧得到大家啫？係咪？你話佢扶弟魔嘅，佢可以扶天扶地，扶埋你老公啫，再扶埋你自己嘅小朋友啫。問題係你大姑奶而家係分咗家，利益家我一主，唔通呢啲身家你有佢有事，你幫你大姑奶咩？唔係，我想講救急不救窮啊！點講呢？你講50個，你冇人會餓死你，你哋有屋住。佢一句講晒孤寒啫，係咪啊？屋企條件咁好，幫下屋企將間舊嘅嗰啲間舊嘅祖屋重建，其實佢都可以噶嘛，屋企都佢有份噶嘛。阿爸媽你上個屋契嗰度咩？咁你大姑奶佢屋企做咩生意㗎？佢老公係公務員嚟嘅，我大姑奶就唔使做噶啦，喺屋企湊細路。但係咧，佢個可以咁大筆資金咁轉出去啊，查到好大鑊㗎。咩啊？咁佢個家婆啊，佢家婆收租好有錢噶嘛？有錢唔係一定要俾你噶嘛？銀行嘅有錢啦，銀行咁有錢唔借俾你？你唔好道德綁架人，人哋借俾你，人哋唔借俾你道理。係咯，借你人就唔借你道理。50蚊啊！哇，成2000蚊餐飯，哇！聽到呢度即刻連上嚟。係啊，佢原本仲要大姑奶俾㗎，後尾大姑奶唔俾佢俾咗，佢而家就好唔爽咯。真係啊！喂，我講下啫。大姑丈咧，其實咧表面上同意，實際上內心咧大姑奶知道嘅。應該佢唔想做醜人嘅。大姑丈話好啊，咁但係大姑奶就聽得出呢個好姐姐啊，其實咁我都係想去幫下外家啫，係咪啊？佢細佬冇佢有咁本事，佢又嫁得好，係咪？條件又好，加上間屋係祖屋嚟㗎嘛，咁樣。你千祈唔好講話你大姑奶廣州邊度㗎咋，公務員都查到咋，害咗大姑丈一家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小心啲講。嗱，姐姐信就信好啦，算數啦。開心啲啦。其實如果你哋自己咧冇能力嘅，
就而家咁樣都可以住先。你冇能力嘅，你又要想人哋去幫你嘅，呢啲嘢唔好做嘅姐姐，明唔明啊？呻下算數啦。唔係有冇妹啊？有冇哥啊？有冇獨生㗎？你講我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我獨生嘅。獨生就揾你爸媽攞咯。唔好講呢啲啦，搞到大家聽都唔舒服。邊個嚟㗎？哇，講係咁講啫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佢阿爸阿媽佢都有份㗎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我哋而家又唔係話乜嘢，我哋又冇話乜嘢，只係話佢攞啲錢出嚟幫下嗰個祖屋，係整過佢啫。我屋企如果有咁多錢，我都唔二話不說，我都自己攞出嚟啦。係咪？我哋打份工有幾多啊？係咪先？冇咁大個頭，冇戴咁大頂帽，冇呢個能力，你就唔好做超出自己能力範圍內嘅嘢。係咯，唉，咁啊，即係講一講，即係大家都可以分析下噶嘛。咁作為係兩姐弟啊，你哋大家即係有今生啊冇來世，係咪先？即係祖屋係你媽嘅咪啊？我可以講下嘛，我就係大姑奶嚇，我就一個細佬。咁我平時我個冚仔同我冇兩句嘅，佢都唔會，就算我點有，佢都唔敢開口同我借，因為冇感情啊嘛。唉，到時我同我細佬同我細佬嘅關係，我俾100萬佢都得，我唔俾笑乜鬼都得。啊你？俾。但係你話我有我就一定要俾，我肯定就唔同意呢種理論嘅。我唔係話你有就一定要俾，我想問你即係意思話係幫補一下，即係先借住將間屋整好啲俾兩個老人家住 QQ 姐姐啫。我都唔想俾人哋咁，係。阿 QQ 姐姐，我想問咧，人哋有錢咧，關你咩事啫？因為我覺得有個辦法咧，大姑奶可以攞到錢出嚟嘅。點解你唔答我嘅 ？QQ 姐姐咩啊？QQ 啊？點解人哋有錢關你咩事啫？我而家唔係話關我咩事，我只係話咧想兩個老人家住得好啲，然後話先借住嗰啲錢嚟將間舊屋整好啲俾兩個老人家住，係咪？我哋又咪唔還翻俾佢嘅？唔明有辦法啦，我都話。阿 QQ 姐姐，我想話咧，其實你怨你自己個老公冇錢，不如嫁揾個有錢佬好過啦。QQ 姐姐，勾你大姑丈啦！我哋咁樣講嘢就唔啱啦，喂，你咁樣係咪啊？有辦法啊！嗱，50萬就冇啦，20-30萬你同大姑奶講話，阿媽老啦，我想整翻間屋好啲，但係冇咁多錢，我出20萬，你出30萬得唔得啊？咁樣咪係咯。阿 QQ 姐姐，算啦姐姐我信你唉。你喺度，你咧點解你會咁叻嘅？去食飯可以覺得自己個手機冇電嘅，你係做邊個啊？唔係，平時食飯真係大姑奶係埋單嘅，咁佢已經都係咁樣，佢喂次次嚟親啊，佢都要孝順佢父母㗎，又咪成日嚟係咪啊？係啊但係，我喺屋企就係食餐飯都我埋單，埋下我都唔爽㗎。QQ 姐姐，人哋有朋來自遠方，唔係應該你請客人嘅咩？點解會係人哋嚟請翻你先？咪係咯 QQ 姐姐，唔係啊，我講人哋請得多你都請翻佢㗎嘢。嗱，其實姐姐啊，所以而家骨乸都請埋咯，我講佢俾咗句關你錢啦。小圓嘅嘢，阿小圓咧，今日天華喺直播間攞嗰3萬毫安嘅充電寶出嚟，話準備俾你嘅。哎我天華冇用嘅天華。啲話冇用嘅，其實咧呢個姐姐應該係乜嘢嘅啫，冇嘢點樣嘅，就係眼紅咯，即係個心唔爽咯，見到人哋有錢咯。阿小圓姐姐講得冇錯啦 ，QQ 姐姐有一個急症就係荷包肝硬化急性發錢寒咯。係啊，QQ 姐姐講咗出嚟舒服啲就算啦，你冇講呢啲講下講下，好多人上嚟噴你嘅姐姐。知嘛？係咯，唔好噴佢啦，咩啫我覺得冇噴佢啊，不過即係你哋啱啱話我小圓姐姐，即係話我食飯就冇手機冇電，咁我真係冇電嘛，係咪啊？咁小圓姐姐手機冇電。㗎，跟住我問你嘅，係我彪彪姐姐問你嘅，咩姨姨問你嘅 QQ 姐姐，點解你喺邊度學翻嚟嘅啫？嗱，你咧就真係冇電嘅，我咧都係真係冇電嘅，真係嘅。明唔明啊，姐姐做人咧唔能夠咁縮骨嘅，偶爾請一次都係真嘅，呻下就得噶啦，明唔明啊？係，你不如叫你大姑奶啊，你可唔可以買嚿3萬毫安嘅充電寶俾我？下次請食飯，我部手機冇電都可以。唔好講我啦，姐姐落去啦，夜啦。如果唔係好多人噴嘅，連上嚟你睇下，你一講呢啲嘢，即刻啲人連咗上嚟，你睇下，聽日啲人錄到你把聲音俾你個大姑奶咧，聽到好收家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呢個故事我學到一句話，50萬啫嘛，又唔係好多，食餐飯大埋2000蚊啊，陰公。唔係啊，你拎緊嗰個50萬啫嘛，好多咩？聽唔聽得到啫？一份2000蚊好貴啊！係咯，咁對於我嚟講係多，對於佢嚟講就唔多啊嘛。咁對於你嚟講2000蚊多，你仲夠膽死借50萬，你點還啊？咪咯。
50萬啫嘛。係得啦，我只係想嚟呻下啫，係得啦，你哋咁唔中意就算啦，我落去啦。你唔係唔中意，姐姐唔係唔中意啊。你有錢係唔關你事啊，QQ 姐姐。冇學到嘢，我抄低先啫嘛。佢可能想嚟呻下嘅，點解知咁多人走出嚟我真係對佢？呻下嘅啫。佢應該真係呻下嘅啫，點解知成大但係班人連上去？但係佢咁樣呻嘅，啲人覺得佢係去貪錢嘅咋，只有一個結果嘅啫嘛。佢係計較唔係，好彩啲佢把嘅。口唔毒啊，其實好彩佢把口唔毒。唔當佢只係呻下啫嘛，話個大姑奶唔識做人啫嘛。佢妒忌到不得了噶啦！唉，我都覺得係咁 Q 有錢都係咪先？我咁有錢都唔幫佢，屋其實企大把種我風就聽到嗰50萬啫嘛，2000蚊好貴。我咪咯，哇骨乸都赤埋，大佬個老公俾咗2000蚊個餐飯，燒到我死啊！呢個嘢，我幫你哋攞去先啦，11點半啊！